大家好，今日歡迎又嚟到我哋嘅科學史核實驗啊！咁我哋已經好耐冇拍啦。咁咧，今日我哋加咗呢一個諗住整一個火山噴發嘅，即係就酸鹼嘅一個小實驗啦。咁因為梳打粉係鹼性嘅，咁係啦，咁你哋應該都知啊。咁白醋唔使講啦，肯定酸性啦。咁我哋依家就開始倒下啲白醋先啦，睇下會唔會形成呢個火山噴發嘅效果。一定要慢慢倒入啊！我哋好耐冇拍過呢個系列，你知唔知啊？小心喎！嚟啊！咩味啊？好嚟。係咪尿嘅味？哇！嚟啊嚟！喂嚟啊！再見唔見到？嚟啊！哇！好臭啊！有啊！影靚啲，好臭啊！但係不過好真係，快冇啊！影前可能要再整靚啲咯。係白醋，喂落雨咁好似。加少少先。冇喎。有揮發到啊！可能下次試下加一堆，俾大家睇下入邊。好臭啊！真係好憎啲醋味。遠啲好啦。臭啊！佢係可食用嘅，放心啊！大家應該啱啱見到啦，係啊。好恐怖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咧，由於唔想點講咧，我哋呢個咧其實係過咗期嘅，過期品嚟嘅。唔緊要，但係都得啊。我哋再整一個新嘅好唔好？我哋你家卡機。一。我咁啱成功洗咗樽啦，唔知得唔得㗎今次？咁我哋試下啦。咁啊，喂你你影近啲。我唔夠好臭啦。影近啲啦。你影啫嘛。啱啱裝修。我哋今次試下裝4羹啊，直接。你咁咪得咯。Oh shit！ 倒咗少少出嚟啫，唔緊要。我哋有實驗精神，倒咗少少都唔驚。你確認冇力㗎嘛？好啦，我哋就唔呼籲大家咁樣喺屋企玩嘅，驚臭死你啫。我哋就直接加5羹啦今次，然後我哋將成樽嘅白醋倒咗佢。因為我唔想嘥嘢。好啦 ，OK。哇，得翻咁少梳打粉，聽日再買先。好啦，你見到嘅咧係咁樣嘅，好鬼多呢啲咁嘅白粉啦。唔係，等先，見唔見到？俾大家睇下，咁樣噶嘛。喂，打成咁樣，咩嘢啦？白醋係呢個番茄牌。好，嗱開一開先。呢個樽有機會有用。喂，開唔到。點搞嘅呢個？你生機就開個樽。哦，係。翻撳個湯先。好雞啊！喂，洗啊！榨乾晒啦已經。哇！你睇我隻手。好。鹼液。喂，冇似雪碧啊！係啦，飲雪碧啊！嗰時係醋嚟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嚟影好啲。喂，頂你個肺！唔好控近，控近嘅話睇唔到。你影靚啲，你咁樣影咁。你識唔識影㗎？嚟開始咯，你32日。哇！嚇？就咁咋？嚇？啊！我仲係咩嗰啲喎？喂，唔係啊嘛？冇料。怎揮發晒？嚇！咁我哋今次呢個實驗係算係成功啦，起碼你見到佢噴出嚟嘅話先，都好臭真係。咁我哋仲準備咗好多嘅過期鷹粟粉啦。唔可以話過期嘅，我哋嚟整飛流甩流嚟。What？咩？影你個肺！做其他啦。好煩啊！